大家好，我哋今日 Relax Cook 咧就教整一個薯仔沙律，就係日式嘅薯仔沙律，即係一球球嗰啲啦。咁我哋介紹下啲食材先。嗱，薯仔2個，青瓜溫室青瓜嫩口啲1至2條，甘筍我哋攞少少嘅啫，熟蛋1隻，咁啊自己準備好佢過晒水變咗個常溫蛋啦。咁我哋會做翻少少菜嘅。以嚟墊底做一啲 decoration， 咁睇下大家有啲咩菜啦。咁我今日見到一啲好靚好嫩嘅莧菜，咁我攞少少嚟做色，都 OK 嘅，好食嘅。咁就調味方面，味鹽 BB 頭嘅沙律醬，加啲好奇妙嘅沙律醬，加少少胡椒粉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先開始刨咗皮先。咁我哋而家啱啱就刨晒啦，2件薯仔都。咁一路刨嗰陣，記得揾返水浸住佢，如果唔係會好快黑嘅。切大概個厚度就 OK 嘅啦，冇問題嘅。最緊要嚿嚿都差唔多咁上下就得噶啦。有啲嗱，我是但嘅啫，真係好求其。有啲又咁，有啲又咁，嚿嚿都唔一樣，但係我哋有個共通點，差唔多。擺平一隻碟，厚度大概1隻手指咁粗。好啦，而家咧咁樣就水就滾啦，咁我哋先熄咗個火先，咁就擺啲薯仔落去。咁我哋俾多些少水落去嘅，因為我哋要蒸蓋大概係15分鐘，我哋俾多些少佢。咁我哋輕輕放埋落去，小心啲熱水。OK 嘅時候，我哋開翻個大火，冚埋個蓋。其實一般嚟講，如果你薄啲嘅10分鐘啦，早知就要蒸到佢熟透嘅。咁我哋煲一張保鮮紙咧，係啊，頭先冇講到。講翻轉頭，保鮮紙有咩作用？最緊要係一樣嘢嘅啫，隔咗啲水氣佢，等到啲薯仔蒸出嚟係冇任何水分。咁我哋校翻個鐘，咁就15分鐘。咁樣而家咧就我啲薯仔就開始蒸緊啦。咁我哋就喺呢段時間，我哋開始準備埋啲菜碼。咁我哋整一個兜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切咗啲青瓜先。青瓜睇下大家喜好啦，1條又好，2條又好，咁啊攞翻個色嘅啫。咁我哋個頭尾唔要啦。咁我哋切啲薄片，薄身啲啦，盡量去薄。甘筍又係切薄啲，我哋甘筍批咗啲皮先，咁啊用個刨。盡可能成條一齊刨出嚟，呢啲我哋都會做切絲嘅，將佢擺翻埋一齊，再去切絲，憑自己個能力啦，咁啊有些少會好啲嘅。而家就切好晒啲甘筍絲啦，咁就盡量幼啦，冇所謂嘅。咁啊幼啲就好睇啲，均勻啲嘅。甘筍同埋青瓜都喺埋一齊，咁我哋撈一撈佢先。咁就落些少鹽，唔好話太多，均勻啲咁灑落去。咁多度，大概2個茶羹度，均勻啲咁撥落去。之後呢，就撈勻佢，出水就等佢出咗佢啲水，大概係1零2分鐘度。咁佢等咗陣出咗陣青先。咁1分鐘之後啊，大概個狀態去到咁樣，咁啲青瓜開始淋咗一半，仲有些少硬身啦。甘筍就淋晒啦，因為切得夠幼。咁大概咁樣，咁我哋而家就隔起佢過一過水。咁我目的係要洗翻佢啲鹽出嚟，如果唔係就醃住佢就會好鹹噶啦。我哋係唔要佢嘅鹹味嘅，我哋要佢原本嘅味，但係就要出咗啲裏邊啲水。雞蛋我哋如果有蛋夾可以夾片嘅就更好啦。咁如果我哋冇蛋夾嘅情況下，咁我哋就用刀切。咁啊睇下切啲一粒粒嘅 size 咧，咁咪反翻轉佢切一啲粒。我哋一陣就會撈埋落去個沙律度嘅，所以散少少唔緊要，但係都留翻少少有啲咬口嘅粒狀。咁我哋而家熄火睇下佢咩狀態先。咁你會見到呢個面頭好多呢啲熱水嘅水蒸氣嘅，
咁你小心啲啦，攞開佢啦。你會見到好多水蒸氣，我哋唔要呢啲水分就撥翻落去。點樣雪薯仔熟唔熟呢？揀嚿厚身啲嘅插落去。如果佢插唔通透嘅，呢啲薯仔係生嘅。咁你只要由頭到尾插到落去，熟到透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個狀態好熱嘅，咁我哋要等佢去回翻落去一個常溫度，先至再繼續製作嘅。咁其實咧有個再簡巧啲、精巧啲嘅方法咧，就係喺你啱蒸熟嘅時候，整翻把風扇落去吹，大概吹半個鐘頭，其實已經完成咗啦。我哋會準備一啲水都冇嘅西餐，全部抹到好乾淨嘅。咁我哋就要研溶佢啦，做咗一個薯蓉。咁如果你話咁大粒好難嘅，你可以切散佢先嘅。咁就研碎晒佢。嗱，咁記得研佢嗰陣咧，最好你就戴翻對手套。頭先唔記得同大家講，我哋要絕對係冇乜水氣嘅時候咁去做。咁呢個薯仔沙律一次過整4-5人份，咁你起碼可以擺到3日先。所以一定要小心啲水氣。嗱，咁而家我哋研到嗰個程度，就大概仲有些少咁上下 size 嘅薯仔粒。咁我哋仲有少少粒留翻少少嘢，再增加翻到個口感嘅。咁我哋而家照樣擺翻落去我哋一個攤度。咁我哋就最好就揾一個大些少嘅攤啦。咁我哋揚開佢，咁即係嘅意思係攤開佢啫。咁我哋開始就落味鹽，我哋落少少。胡椒粉少少啦，其實用黑椒都冇問題嘅。奇妙醬，咁就 BB 嘅沙律醬，撈起佢先，撈勻佢。我哋先校咗個味，我哋撈勻咗之後試一試個味得唔得先。嗱，咁而家呢個狀態，咁我摸落去。即係揾嘢坐落去嗰陣咧，感受到佢唔係話好滑喎，唔夠滑喎，咁我喺呢個時候我就再加，所以冇話一個標準嘅答案嘅，我哋睇下個人喜歡。嗱，咁而家呢個狀態啦，你會其實可以望到啲色水，或者當你做嗰陣時會揾到個殼壓落去嗰陣，你會感受到佢滑唔滑身嘅。咁你而家我自己就中意咁嘅 size 啦。咁而家你望到嘅嘢係會冇咁多白色，會偏翻啲奶白嘅，因為我哋落咗奇妙醬同埋蛋黃醬。咁而家我哋開始落埋落去啦。咁落咗蛋之後呢，我哋就要細力啲咁去做噶啦，因為啲蛋呢，如果唔係就再溶啲噶啦。咁啊輕手少少，撈勻佢，落埋味撈勻咗就去到咁嘅狀態啦。咁就好多嘅金筍絲啦，咁就青瓜啦，應有嘅顏色蛋啦，全部嘢都有唔同嘅顏色。我哋呢個薯仔沙律完成咗噶啦。咁我哋到最後呢，就擺埋個盤啦，做少少沙律底先，俾少少紅色嘅沙律菜。如果有雪糕殼嘅話就更加靚。咁我哋冇雪糕殼嘅時候，我哋揾個羹嚟去做，整到好似一個波咁，盡可能滗到佢一球咁。